大家好，琴日買咗包紫麻婆豆腐個料啊，嗰啲醬啊，今日試下煮睇下好唔好食。係咪一塊豆腐？豆腐我要切開佢細細嚿先至放落去。準備咗啲肉碎啦，乾葱薑啦，同埋嗰個辣椒啊！我想加啲辣椒落去啊！嗰啲係肉碎啦。見啲人啲麻婆豆腐係好細粒，我又切開佢細細粒。哎呀，跌咗兩嚿添。OK， 切開豆腐，跟住嚟煮啲乾葱。攞嚟起鑊，薑片，啲肉碎落去，加埋啲辣椒落去。辣椒好辣㗎，辣到隻手都凍㗎。啱先切嗰時呢，唔記得戴手套啦，揦到個手依家都仲辣。倒埋啲醬汁落去。放啲豆腐落去，OK， 煮佢一陣。好快黐仔底，因為冇放水啊。都唔使放水啦，我加返少少糖，放埋啲葱落去，加返少少蠔油，試下佢啲料夠唔夠鹹先。Oh my god， 好辣啊！夠晒味啦，超級辣啊！加咗啲辣椒啊，超級辣啊！唔食得辣嘅真係唔好加辣椒啦。辣到黐線啊！我加咗啲辣椒真係。少少辣椒啫喎，都咁辣。有時真係冇睇少嗰啲辣椒仔啊，好辣嘅。OK， 一個麻婆豆腐 OK 啦，煮好咗。唔錯，好好食，不過加咗辣椒太辣，唔食得辣。有啲人食得辣就啱好，試下整，買包料返嚟自己煮。好過出邊order一個，又貴，10幾蚊一個order。呢度自己煮，幾蚊雞搞掂。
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，多謝關注 ，Please subscribe to me，拜拜。